嗱，我哋咧今日係24月23號啊，星期四，咁啊揸咗個零鐘頭車咧，由 Richmond 咧就嚟到呢度，呢度啊 Abbotsford 啊，就睇鬱金香啊。天氣咧就唔係話太好，但係應該影相啊 OK 嘅。咁呢個就係Lakeland 啊，你睇下幾多廁所，一個個廁所擺晒喺度啊。咁樣買完飛咧，咁樣咧23蚊，加埋可以放飛機嘅費用10蚊雞㗎啦，23蚊。咁我而家入到嚟啦，你睇到啊，好大喎，嗰啲鬱金香，同埋阿坡企喺度，佢又買咗飛，咁咪等埋。TK 又咩啦？呢度有電纜啊嚇！啱啱放飛機要小心啊嚇！我影一影有整條船喺度幾得意喎！我zoom埋去360度。OK 啦，我哋買完晒啦。咁咧就而家行入去啦。阿婆冇去 church 嘅，佢淨係嚟。有㗎，佢有去嘅咩？有㗎。佢淨係咁我而家佢翻嚟啦，翻嚟我伸隻手啦，你唔好喐，我搞到亂晒龍啦。可以影住㗎。咁樣啦，打個圈一路轉，我哋一路我哋一路轉。我哋一路轉，我哋一路轉。你唔好你隻手唔好喐啊！佢淨係睇我隻手啊！你多幾隻手去 confuse 㗎。哇！點解轉得咁係咪大風啊？咁勁嘅？唔好喐，唔好喐。點解唔好喐？係 V 字，你如果喐咧，佢 zoom 嗰陣時佢蒙㗎。係嗱 wave 啊，係 wave 得嗱，佢升到20米啦，佢就會停咗，就慢慢降落㗎啦。隻手要收啊！啊！有落。
嗱，咁好升啦，嗱一路升一路轉，一路又轉翻低翻，係咪嗱？影晒呢度起碼有一